喂，哥哥仔，我應承我男朋友一定要買到飛噶，俾你個頭位我。對唔住，我唔可以。最多我俾你揸一下個杯。一。阿姐啊，我俾1000蚊你買呢個頭位。對唔住，呢個位對我好緊要。喂，我應承我女朋友一定要買到演唱會飛嘅，優價2000。唔係錢嘅問題，而係買飛應該憑自己嘅努力。好似我本身都犧牲咗呢個月唯一嘅一日假期嚟埋通宵隊。試問你點可以咁取巧呢？如果你俾你女朋友知道你用啲咁揦渣嘅手段，我自然佢會睇你唔對添。喂，哥哥仔，我應承我男朋友一定要買到飛噶，俾你個頭位我。對唔住，我唔可以。最多我俾你揸一下個杯。一下咋？唔係你想幾多下？起碼都3、4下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如果我係你啊，為咗個男朋友，莫講話3下，就算係30下都會毫不猶豫咁應承。唔係咁過分啊！黐線！你都唔肯為愛情犧牲嘅，你呢世都買唔到飛嘅。阿聲啊，我個孫仔叫我買飛睇學友啊，條龍又咁長，你可唔可以讓個位俾我買飛啊吓？我好錫個孫仔噶。阿婆，雖然你又冇錢又冇波，但係你既然間咁錫個孫嘅，我就讓個位俾你。先生你真係好心啊，你一定有好報噶。俾2張320嘅，唔該。對唔住啊，啲飛俾阿婆買晒啦。喂，2張啫喎！我哋呢代配給得20張啫喎，買晒唔好啦。玩啊你！冇啊冇啊，縮手縮手，冚唪唥縮手，走啊！阿婆，走啊！阿婆，走啊！阿婆，阿婆，咩嘢？你做下好心，你讓翻2張飛俾我得嘛啲？飛俾晒我孫仔啦，邊個你個孫喺邊度啊？就喺下邊個黃牛城咯。有飛賣，每張加500，連位加1000，要買就趁手啦！哇！先到先得。喂，靚仔唔好擔尖啊2張啊，唔該。冇問題。靚仔，阿 Sir 喺度炒黃牛，俾次機會啊 ，Sir。跟我翻去嚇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咦？乜一個人坐喺度仲唔走啊？我只係想買2張飛啫，咁都買唔到，個天對我真係唔公平。傻嘅，你梗係買唔到，喺晒我度，學友，送俾你。學友，我愛你。你唔好咁，我已經有咗女朋友。阿麗，張學友嘅出現令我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奇蹟，同時亦令我有勇氣大膽嚟約你，現附上張學友演唱會飛，希望與你一起欣賞。明天下午3時喺大門口小巴站等。阿銀。